歡迎收聽心跳行星8520，我係 Y Y。未願記起當天，全沒絲毫準備，曾共我熱吻後竟鬆開兩臂。在這刻打來，其實亦有恨，誰想演戲？緩緩在電話終於說起，遺憾是翻開記憶，教我仍然心跳。在舊日親昵玩笑，再對望半秒多微妙，像星星閃爍微弱了，但軌跡在兜圈，仍然靜悄地留低線條，但現在翻開記憶，某處猶如死了，落着淚收起合照，再記恨也愛這麼妙，多刻意平靜過好，隔住騷擾，依然如心流緩慢多一秒。行星愛情地圖，心跳行星8520咧，今日嘅嘉賓就係表妹。Hello， 大家好，我係表妹 Mona。早幾年就叫第一次見你啦，係你喺一個歌唱比賽啦，咁都好開心咧，見到你呢幾年嘅發展咧，即係喺唔同嘅壇都係嶄露頭角，譬如喺球壇啦，即係點估到你參加個歌唱比賽，跟住轉個頭喺足球場見到你喎，係咁跟住以為你係專心踢波啦，跟住咧就喺呢個笑話界見到你啦，係嘛？即係當我以為你係準備開棟篤笑嘅時候，咁你又派歌啦，係就係呢一首《晴天預報》啦，係估我唔到你，就係咯，你可唔可以預報下啊？其實你係專注邊一條路咧？我覺得我係一個都好貪心嘅人，我想做嘅嘢咧，我真係想做晒嘅，所以就無論邊一條路我都唔會放棄嘅。但係你笑話界我又估你唔到喎。係啊，笑話界係我自己開闢嘅一條路嚟嘅，完全冇任何人去幫助我㗎呢條路上。你係點樣去開闢嘅咧？其實我係個人比較中意諗嘢同埋無聊咯。咁都要同節目嘅聽眾介紹下表妹咧，即係點樣啊？笑話界咧，佢係成日喺 Flash 自己講笑話嘅，冇錯 Flash 啦、IG 啦，係即係有時有文字版啦，咁啊有時咧仲開 live 或者拍片咧自己講添嘅。咁嗰個出色嘅程度咧，我認為都係比較突出啦，嶄露頭角啦。好似得你係咁講。我都係笑咗喎，有時睇你啲 story， 我最有印象你唔知有一次講話咩邊啲親戚最中意話人呢樣唔啱嗰樣唔啱啊，就係公公同阿嬸喺網上公審啊嘛，係啊，網上公審係咯。搞到我都即刻想公審你啊！我差啲唔記得咗呢個笑話啦，因為你太多啦，係啊，我自己你嘅產量太多啦，我係有寫低嘅。但係你咁樣講一講，我轉頭 mark 翻低呢一個，因為都幾好笑嘅。唔係你講好笑啲嘅，即係我覺得你講笑話嗰個精妙之處係講完之後你自己唔笑。同埋你講嘅時候係一種適度嘅自信，係同埋優雅。我覺得人哋係一定會笑嘅，嗰個信心。係啊，同埋你講完之後，你嘅眼神咧，即係好似係你等緊大家要笑啦。係，通常都唔笑嘅，大啲。通常忍笑咯。咁樣啦，即係為咗大家見證表妹笑話嘅威力咧，喺我哋節目完結之前，介唔介意講一個俾大家聽先？而家就講啦。咁犀利，即刻講到。你想幾時都得㗎。OK， 冇問題。OK， 咁我哋就唔好講笑話呢一壇啦。咁講翻你嗱，因為咧你呢首新歌咧叫做晴天預報啦。係。咁我聽完之後咧，都覺得幾配合你踢波嘅時候嗰個形象啊，即係追夢啊，好努力，甚至乎你都周身傷晒喎，聽講啊。係啊，有傷個腰啦，有傷腳腕啦，其實都傷咗好多㗎啦。
咁多年嚟，好多地方都傷過。咁多年嚟啊，即係你踢波之前已經傷啦？踢波之前就打排球，打排球嘅時候通常傷隻手腕啊、手臂都係拉傷下，但係踢波真係傷親都係大鑊㗎，即係一係腰啦，一係就腳腕又係要入醫院嗰種程度，因為個碰撞可能太激烈。所以就係屋企人就話唔好再踢啦。我想問咧，點解即係嗱，大家都踢波啦，即係可能大家受傷個機率都係差唔多，定係會有啲球員咧，即係可能肌肉就比較少，又或者呢啲骨頭比較脆，而導致到成日受傷咧？其實我覺得都關嗰個人踢波嘅風格事嘅，因為其實我好多時咧都係因為嗰下覺得自己好 fit， 我要去埋咁咧。我就受傷噶啦，通常都係咁。阿 Sir 都同我哋講，唔係你咪踢嘅時候，即係同人碰撞嘅時候，你都會覺得肯定係佢我會贏嘅咁樣，跟住自己就咁樣啦。係啊，即係轉個頭你又攣低咗啦。係啊，因為有啲球員係真係佢哋比較保守啲，佢哋知道邊啲位要收咧，佢就可以長踢長有。但係有啲人就係可能唔得，我要搶噶啦呢下，咁樣咧搏命咧個傷嘅機會就大啲咯。哇！即係你個性格嚟嘅喎，呢個會唔會係？係㗎，都係。但係我有時都會，我以前驚啲嘅，啱啱受傷腰傷嗰幾年我係驚啲嘅。但係後邊覺得咁樣驚住踢咧唔好玩嘅。然後越踢就覺得自己 fit 喎，嗰排又操得好勁啦，又覺得跑得快喎，同埋我硬淨咗，我唔驚，我就要同你鬥下咁樣。但係其實我大傷咧，通常好似都唔係人哋撞我嘅，通常係我自己係啊，自己太衝動啦。左腳踢親右腳咁樣，係啊，通常都係咁樣嘅。哇！咁你依家點啊？你嘅傷勢？我而家我覺得係已經95%好翻噶啦。爭少少係嗰啲，即係個關節冇以前咁靈活咯，要練翻咯，係爭呢啲咯。其他我覺得其實踢得噶啦。哦，咁會唔會係？譬如你傷勢嚴重啲嘅時候，你就會專心唱多啲歌咧？係啊，就係咁樣安排而家。係啊，同埋傷勢嚴重嘅時候係會好唔開心，所以係。音樂咧係不斷咁樣去治癒我嘅心靈啊！咁你物理治療師透過聽你嘅新歌都知道你好翻成點？之前嗰啲瘀勢有時頗大啊，傷勢都頗重，佢知道個治療係未有好轉啦。係。感覺空蕩蕩，病入膏肓，為何會感到極不安？暴雨驟來抵擋，那漫長年心慌，就讓我陪着我一個。為何你總會守候着，實在不該？為何你不試着躲開，像午夜前的光，讓我暫時心安。奇怪像我，求別要識破，能否請雨聲掩蓋我的哭聲？淋濕的眼睛，只不過隨便反應，難以去說明，叫旁人怎傾聽，討厭喃喃自語，失重症狀不停，能否講你聽，怎說破我心聲，無止境
想找你。呢首就係我哋嘉賓表妹今年早前推出嘅一首歌，雨勢有時頗大。咁依家咧晴天預報就好翻8-9成咧，就冇去揾佢啦。係啊，就喺足球場咧又會見到你啦。係啦，冇錯。咁你依家我見個節目好似完咗啦。咁你踢波個計劃係點樣咧？之後其實我覺得呢個節目就係令到我覺得我唔可以再放棄足球呢樣嘢。但係我要幾搏命踢呢？呢樣嘢就真係要思考下，因為我覺得我冇可能長期都係喺一個好高強度嘅訓練度嘅，因為我自己嘅傷都有各種各式各樣啦。咁如果我長期都係咁，其實好容易去受傷。其實自己係要 balance 翻，可能練少啲，但係要保持有電波咯，即係保持個球感喺度。咁得閒可能啲 friend 踢下，或者隊友約出嚟都可以出去踢，又唔會話跌咗好多喎咁樣。哦，咁我平衡點喺邊呢？你又踢開啲咁高強度嘅，好高強度咩？你突然之間又養生波咁樣，喺邊度有啲咁嘅場咧？其實其實可能我幻想出嚟，有冇人肯同我踢咧？我諗係我哋自己約嘅隊友咯，或者我有時會跟操咯，即係我之前都會跟下啲球會操嘅。不過我冇呢個節目咧，我都唔知係咁多女仔踢波。係啊，其實都多咗好多女仔踢波噶。係因為個節目蔓延嗰個風氣。係啦，見到啲丙組嘅球會即係開多咗啦。跟住以前好似冇咁多嘅，以前係甲乙組嘅啫，即係女仔嘅聯賽。而家係甲乙丙組。我想問咧，咁你踢波一個即係我哋覺得啦，陽光味咁重嘅運動咧，會唔會係即係好多機會去接觸男仔嘅咧？即係不論係有時即係嗰啲友誼賽啊，平時喺練習嘅時候啊，即係有時有男子組咁，大家練下都唔奇啊。我哋以前咧，即係我喺浸大踢波咧，係男女 share 一個場嘅。即係逢星期五啊，好似係男仔半場女仔半場咁樣，咁你就一定見到男子隊嘅，同埋你有時甚至係練完啦，咁我大學嗰個球場係 share 幾間大學用啦，咁嗰陣時就係你會見到埋其他學校嘅隊，即係你大概都認得啲人噶啦咁樣。不過我就好認真踢波嘅，係啦。咁當然啦，唔係啊，你越認真咧，你先至越參，跟住隔離隊就會見到你。唔知咧，我好正呢啲偶像劇嘅嗰啲畫面。你自己有冇啊？可能我踢波有啲論盡咯，我覺得。譬如我喺大學嗰幾年係啱啱學咧。我已經唔夠膽喺度及出邊嘅嘢，我驚俾 Miss 見到。你傷勢都咁重啊！阿表妹麻煩你專心啲場內發生嘅事。係佢哋成日喺度跑圈㗎，即係咧男子隊咧無啦啦會俾人罰跑圈，咁就會不停喺我哋身邊經過。你有冇覺得某一兩個男仔啊硬係成日有眼神接觸嘅？好驚自己諗多咗，好似都會有，會 say hi 嘅，即係會 say hi，即係佢哋喺對面場嘅啫嘛。其實係隔離場，同一個場，但係喺遠少少。有時我哋啲波會碌咗過去嘅，咁佢哋就會幫我哋執，咁就會thank you 咁咯。即係有冇一個令你曾經好心卜卜跳嘅足球員啊？你話係真係一齊練波見到嘅人，令你心動嘅裁判有得，觀眾有得，裁判通常都係鬧多嘅，好少心動啊！即係佢俾黃牌咧，個係興奮啊咁樣。其實我覺得踢波嘅男仔真係好有型㗎，即係我發現咧，我通常都係會留意啲踢波嘅男仔嘅，尤其是係佢哋嗰種認真啦，跟住射入咗個波啦，又好重腳頭，好大力，然後係我完全做唔到嘅嘢咧，我就會覺得好仰慕呢啲人。但係我好內斂嘅，即係我係唔會表現出嚟嗰啲人嚟嘅。即係你中意同風格嘅球員嘅？同風格係咩？因為你話你自己勇猛啊，為咗嗰個目標你肯衝嘅。係啊，即係哪怕受傷咁樣。冇錯。係咪貫徹喺你人生各個方面咧？係㗎，我覺得我係即係失敗咗，我會唔開心，但係我係會好快嚟過嗰啲人嚟。好快調整到自己。即係你戀愛方面都係咁樣。戀愛方面好似又完全唔一樣。你咁樣講，我發現好搞笑，就係我從來冇追過任何人，真係從來都冇。我係會收得好密嘅。係由我中學到大學咁多年嚟，我中意嘅人，佢哋都係唔會知嘅。點解收得咁埋呢？可能我接受唔到呢嗰個失敗，因為我自己呢細個就覺得女仔呢一定唔可以表白嘅。係同埋。以前讀書，如果你俾嗰個人知道咗你中意佢，
佢一定傳出去噶嘛。咁你就好難再喺嗰個學校度生存。你識啲咩人啊？佢一定傳出去嘅咩？一定個嗰啲男仔一定係會講，係咪講你咁樣？我承受唔到嗰個風險咯，即係我一定係會可能我會暗地裏關心佢，但係我唔會表現到我係其實中意你，我係好即係我會做少少嘢又收翻，等佢唔會有個誤會，直到佢中意我為止。但係呢啲其實係咪就係同你踢波一樣啊？你心態內心咧好勇猛，係，但係你硬件上你配合唔到咧，咁啊你又出下唔出下咁樣隻腳，係啦。咁呢啲咧就最容易受傷嘅。譬如平時咧我對一個男仔有意思咧，我又做過啲咁樣嘅嘢，但係又唔知對方 feel 唔 feel 到咧，即係有一種尷尬嘅嗰個幅度係。其實以前中學會㗎，中學係即係你自己女仔 friend 一定知中意邊個咁樣噶嘛。跟住咁我又係讀體育啦，中學咁其實咁有啲可能有好感嘅男仔，我哋都會聊下佢哋講嘢咯。但係我就係真係超保守，淨係 WhatsApp 傾偈咧我都唔夠膽嘅。但係可能我會喺即係可能我都係一個中意講笑嘅人啦，我都會用呢個方法嚟同佢哋溝通咯。然後我好快就會唔敢再下一步，即係可能我同佢講咗一句嘢，佢冇好嘅回應，然後我就會即刻扮翻一個我對你一啲興趣都冇，由細到大都係咁，因為我覺得我最內心嗰面呢係要收埋嘅，唔好咁容易俾人睇到咁樣嘅。咁所以一係就對方好敏銳睇到你，然之後主動追你，一唔係就冇啦。係，都的確真係咁樣。心跳行星8520，行星愛情地圖。翻到嚟第二節，繼續有表妹 Mona 喺度。咁啊，頭先呢就講緊佢讀書嘅時候，戀愛方面似乎都係被動啲。不過你又打波又唱歌，咁本身嗰一種 charm 都應該係會有男仔主動嘅。我諗我中學嘅時候唱歌都幾 charm 嘅，即係根據我對自己嘅了解。咁有啲可能好中意聽歌嘅男仔，佢哋就會對我有啲興趣咁。哇！咁佢哋點樣去表示呢？即係嚟舉牌啊，定係事後即係私底下喂好聽喎，即係同你傾關於唱歌嘅嘢。私底下，因為有啲玩樂器啊嘛，有啲男仔咁又話喂，不如我彈啦，下次我幫你咁樣。咁但係好搞笑嘅，通常咁主動嗰啲男仔咧，我都係冇感覺嘅。唉，就好麻煩，係好麻煩嘅。追女仔咧係，我唔係麻煩，追女仔本身就係麻煩，因為主動咧，就算你覺得佢條件好好都好啦，就因為個主動咧而冇咗個神秘感，冇咁吸引嘅。係啊，我都係覺得一啲內斂啲嘅人咧係會吸引到我嘅。如果佢好主動就覺得你一定要中意我啦嗰種咧，我係唔得，我有少少頂唔順咁樣。有冇試過即係音樂而即係結緣成功咗？咁又真係冇。我熱愛嘅路上咧，都冇一樣係成功揾到一個另一半咁樣。因為我覺得咧，我一做我中意做嘅嘢嘅時候咧，我就將其他嘢都擺埋一邊，即係可能就發展唔到落去。咁樣咯。我想問啊，咁如果你採取主動啦，我當係咁先算啦，有個好中意嘅男仔啦，2揀1啊吓，做一樣嘢去吸引對方，咁你會揀唱歌定係講笑話咧？好似唱歌好啲啊嘛。喂，講笑話你係咪想扇我？唔係，我真係我好捧場噶你啲笑話。多謝你啊！我有俾你啟發過，我係唔夠膽公開搞 gag 噶，你知唔知啊？係啊，即係我係對自己好冇信心，跟住我係咁追你嗰啲笑話咧，跟住我試過一次鼓起勇氣喺 Flash 講一個笑話，你想唔想聽啊？好啊好啊，但係你可唔可以應承我？我要笑，無論有冇笑你都要笑，無論如何我都笑。OK， 我準備好笑啦。唔係，但係一個真嘅經歷嚟嘅。我有一次半夜咧6杯麵，咁我食到底咧，先發現有隻交叉收咗喺底。咁啊死啦，浸到熱晒啊，又唔知佢溶呢啲膠啊咁樣啦。咁我就影低咗嗰啲叉，我擺上 Flash。跟住咧，我就問我隨友，我想問咁樣咧會唔會交叉感染？好笑啊！交叉感染啊！你可唔可以交啲氣啊？唔得，我哋係交叉感染到，交唔到氣。我剪都剪唔到啊！咁樣，我
我頭先咧唔記得咗笑啊 ，sorry。第一下咧，我醒唔起你叫我笑，我好認真。喂，所以你話講笑話嘅風險幾高？唔係啊，而你一路做緊呢啲咁高風險嘅嘢，你要唔好怕人哋咁樣嘅反應啊。係，因為係訓練嚟嘅，90%人都會妒忌我哋嘅幽默㗎。冇錯，所以我哋係要照講。我頭先真係好感覺到嗰種妒忌啊！我冇感覺錯咗。白痴的你，世界也看你不起，說過要退出了，卻不想這刻捨棄。你說你想太遠，勸我不要花太多心機。我笑看你算了算，有固執的勇氣。想看一次你嘅，隨便隨心是多次全沒顧忌，全因有你來給我打氣，煩惱沒再憶起。不想錯過身體的那些痛楚，曾留下的枷鎖，全場來擊破。Let's go！ 就趁這次我跟你，不管一切走千里，不跟痛哭過幾次，我卻還是想爭口氣，終於可張開雙臂，擁抱集氣，躍起。破損了，我卻說要再高飛6個月，我也不理到終於有好天氣。最怕某種結尾，這一次可會有驚喜。你看看我笑笑說，說你不想放棄。想起當年遺憾的我，其實不想錯過身體的那些痛楚，曾留下的枷鎖，全場來擊破。Let's go！ 就趁這我跟你，不管一切走千里，不跟痛哭過幾次，我卻還是想爭口氣，終於可張開雙臂，擁抱集氣，躍起。可否不管有沒有好天氣，仍把心思豁出去，全力獻技，難得一見這種勝利，這麼滿足無比，全因有你。好些美好傳記，歸家也許太早，要有你陪伴先可收尾。這一次，再一次，多得你全力撐起，就趁這次再跟你，不管一切走千里，收起痛哭是多次，全情投入不捨不棄，終於可張開雙臂，擁抱集氣，躍起。聽完我嘅所謂笑話，梗係播翻首《晴天預報》，帶翻個氣氛先。呢首就係表妹嘅新歌啦。好，翻嚟咯嗱，表妹又中意踢波啦。咁嚟到我哋節目呢，我就準備咗一個關於足球嘅心理測驗嚟同你做。OK， 係啦，即係透過喺呢個足球場上你嘅表現呢，就知道你會中意啲咩男仔啦。聽下呢嚟緊呢個情景題。咁呢，你踢緊波啦，要爭呢個冠軍。咁已經咧嚟到呢個比賽最後1分鐘，咁都係平手啦。咁依家呢，你大波有最後一次進攻嘅機會啦。咁啊推到禁區嘅邊緣。今日有啲人防你啦咁樣，咁以下呢4個嘅動作或者策略，你會揀邊一個呢？ A 就係你明知呢會俾對方嘅後衛鏟到飛起，甚至乎重傷，你依然衝入禁區正面對決。B 就係教練呢其實教嘅呢啲傳波係戰術嘅，但係你又唔傳啦，你選擇喺嗰陣呢憑直覺去揀一個呢極高難度嘅倒掛金鈎。C 啦。
就係放棄自己射門，即係喺一個好混亂嘅禁區咧，揾啲隱蔽啲嘅傳波嘅路線俾啲隊友。跟住到最後啦，就係咧你特登做一啲挑釁對手嘅動作，利用對方犯規咧去搏呢個12碼。你要揀邊個咧？就 CD 都好吸引嘅，D 係尤其吸引嘅，但係咧有風險嘅，因為人哋未必判俾你，所以以我最常嘅做法，我會揀 C 嘅。哦，即係傳俾你啲隊友。係啦，呢個係我踢波風格嚟嘅，傳波係好多嘅。你自己射籠嗰啲準唔準噶？我係中場球員啦，咁我係比較中意派牌同埋打穿對手嘅後防線，呢個係我最擅長。哦，你係球隊大佬喎。咁又唔敢當，但係打穿係我嘅最殺食嘅嗰一範咯。所以咧，我其實唔係話好介意我唔係射波嗰個嘅。係呢樣嘢，我真係從來都唔介意。有時係令到阿 Sir 係會鬧我，你起腳啦咁樣，呢下你要起一中交咁樣。所以咧，我係慢慢先發現，原來某啲位已經射得波，但係自己好似嗰個叫做想入波個渴求咧，唔夠嗰啲前鋒咁大。然後我慢慢先發現，其實踢波真係就係為咗射個波入籠，然後唔好諗住啦，有時困入去撞入去都有機會入咯。所以呢個都係你嘅困境，係啊，即係你要跨越佢，都跨過咗好多，起多咗好多腳咯。所以之後就但係如果自己真係有埲牆喺前面，你夾硬射都係唔得，咁我一定係俾人嘅。係有冇試過終於鼓起勇氣跟住炒個飛機？有啊，4樓咁高。有啊，但係咧阿 Sir 都係讚嘅，因為佢見到我終於肯射波，起碼肯試啊嘛。係啦，嗱咁啊，知道你最中意咩男仔啦，即係咩男仔會吸引到你咧，為佢瘋狂一次。好期待。不過咧，仲有聽眾應該都係一齊做緊嘅。我哋開估之前咧，講下 A、B 同埋 D 代表啲咩先。嗱，你如果揀 A 咧，你就係最容易受到一啲好似好慘咁樣嘅悲劇型嘅男仔所吸引。嗱 B 啦，如果你咧揀倒掛金鈎嘅話咧，你係會中意嗰啲才華洋溢嘅對象，甚至乎有啲自戀、行蹤好飄忽但係佢好參嘅浪子就吸引到你啦。至於揀 D 咧，你如果搏罰球嘅話咧，你係中意嗰啲即係冇乜道德拘束、反叛嘅 bad boy 嘅。至於 C 咯，表妹揀嘅代表咩類型嘅男仔呢？你係最容易俾智商極高、防備心極重嘅禁欲系大佬嘅男仔為之瘋狂啊！哇！一眼睇穿到嘅人呢，對你嚟講根本就冇吸引力。相反，一個呢好似好酷、封鎖佢內心世界嘅靈魂呢，就令到你就好想去了解佢啦。有冇呢個咩事？好似幾準。係，因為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行埋嚟好主動，喂，我點樣介紹自己嗰啲人咧，我係會比較退後一步嘅。咁但係如果佢可能喺角落，好似有自己嘅世界咁，我就會好想睇下佢嘅世界有啲乜嘢。你就主動行埋去啦。咁我會喺側邊睇咯，同埋可能要有啲嘢去吸引佢同我講嘢，或者扮晒嘢撩下佢講嘢，但係之後又即刻走，等佢唔會覺得我係特登嘅咁樣咯。但好特登喎，你講到唔係㗎，做到嘅，做到嘅。嗱，你今日就都帶咗個愛情故事上嚟啦，會唔會就係一個咩禁欲系大佬咧？唔係，我睇到都想笑。其實有啲唔係好明嘅呢個是但啦，霸道總裁嗰啲咯。係啊，有少少呢啲 feel。但係我個故事係比較純真少少嘅。咁咧，其實呢個故事已經發生喺我幼稚園嘅時候，係個開始啊。咁就係幼稚園嗰陣時咧，我每日都會同一個男仔咧係坐同一架保姆車，足足坐咗成個幼稚園生涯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明明好多同學啦，但我哋每次都一齊坐嘅。咁係有一次，我記得我係一個我細個係真係超唔知醜啦。我喺個保姆車度同佢講話：你大個可唔可以同我結婚？哇！跟住之後佢話可以。然之後我到而家都記得，我好記得我小學嘅時候都仲記得啦，中學嘅時候都仲記得啦，一直都記住。但係咧，我幼稚園畢業咧，我已經冇咗聯絡噶啦，同呢個人。但係咧，我嘅其實佢有咩吸引你咧？咁唔知喎，佢就係禁欲系大佬啦。幼稚園嘅時候，即係已經係識得乘數啦、點數嘅加法啦。可能佢會食茶點，係咯，食茶點係啦，喺側邊喺角落頭食茶點咯。哇，好神秘。係啊，一個好純真嘅我啦。然後
好多年冇見噶啦，完全冇聯絡，就係一直就 keep 住佢啲相嘅。跟住有幾幅咧係擺喺雪櫃頂，日日行過都見到。咁但係你唔會覺得大過咗中學啦、大學唔會覺得見翻呢個人噶嘛會？咁就係同埋大家會變咗好多啦，因為其實幼稚園都係得個5、6歲。然後有一次我喺大學嘅一個 talk 嗰度，咁我哋就喺門口排隊等入去聽講座啦。然之後我 feel 到有個男仔係咁望住我，然之後我就望翻過去啦。我望咗一陣，我心諗邊個嚟？佢做咩？跟住行準備排隊入去，佢又望住我。跟住我再望多一陣，我覺得哇好熟口面，但係又諗都諗唔到有一個人都未諗到係雪櫃頂嗰個。係啦，然後咧聽完個講座啦，翻到屋企，我係咁諗，因為有種好熟悉嘅感覺，但係我真係冇諗過佢就係我幼稚園嗰個男同學咯。咁點解會知係佢咧？係啦，點解會知咧？就係佢都好努力去問晒側邊啲人識唔識我，或者問佢啲同學啊，因為我同佢唔同科。然後佢問咗啲同學，終於揾到我個 IG 去嚟 DM 我。哦，然之後佢同我講，我想問佢仲要記得我個名。我都記得佢個名，但係大家個樣係真係唔同晒。我哋認得大家純粹係因為嗰種熟悉感啊，因為個樣真係完全唔同晒噶。唔係啩？佢係冇可能認得我噶。佢問我你係咪唔知？你冇寫 IG 咩？你個名冇啊，全名嚟噶嘛，冇擺 IG 噶。跟住我都即刻問翻佢，我問你係咪就係嘟嘟嘟？之後我就問翻佢話係。跟住我哋打冷震啊！癲咗，我哋係癲咗，瘋狂回憶幼稚園，問佢記唔記得？佢話我都仲記得。就準備結婚啦？唔係，唔係，我哋20年前應承咗嗰單婚事咧，我哋揾場地啊，可以。真係17年、15、16年咁樣。佢變咗啲咩咧？咁佢瘦咗勁多，其實係完全一啲都唔似咯。跟住我係肥咗勁多，咁但係佢係因為嗰個感覺而記得我咯。但係我冇諗過嘅係，我對佢，我覺得佢對我嚟講好深刻啦。但係原來我對佢嚟講都係一樣咁深刻咯。深刻嘅原因係咩咧？可能我哋真係幼稚園3年都一齊坐咯，然後又真係應承咗大家一場婚事咁樣咯。我唔知佢點解佢有冇你有主動提翻呢場婚事？我唔敢講，但係可能大家都唔敢講，太瘀啦！哎呀，太瘀啦！唔係啊，如果你肯主動提嘅話，你依家成家立室咗啦，miss 咗啦。後來佢好似已經有另一半啦。好似當時已經有啦，我唔記得咗5、6年前咯，我哋相認翻之後就一直成為好朋友，到而家都 keep contact。依家嘅佢仲吸唔吸引你咧？唔好講佢有冇另一半喎。佢唔係金玉系嘅大佬。我個心理測驗你就擺埋一邊啦。佢因為佢唔係運動型啊，可能佢已經可能冇咗當年嗰個感覺啦，或者大家嗰個時間咧錯過咗啦，我諗。哦，係啦，因為相認嗰個 moment 都幾重要。同埋你接觸足球之後咧，你已經中意啲黃金右腳啊，大力金剛腿嗰類。係啊，而唔係禁欲系大佬嘅。所以就算佢係禁欲系大佬，你始終都係大家都係緣分已經錯過咗。係有少少呢個感覺嘅。咁佢依家個另一半咧，會唔會都有少少你嘅同一類型？我冇留意喎，你咁講我即刻想睇睇，但係唔知喎，真係唔知喎。不過係好搞笑嘅係，即係我上年即係我拎咗獎之後咧，佢係專登嚟恭喜我，跟住我同佢講：你知唔知你係唯一一個幼稚園同學仲會同我聯絡同埋恭喜我嘅？跟住我哋大家都覺得即係好神奇咯。然後佢仲鼓勵我追夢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同佢係一段好特別嘅叫做友情，定一場失去咗嘅婚事咁樣。失去咗嘅婚事，佢對你依家嘅變化係咩睇法咧？即係哇，估唔到你大個咗咁風趣喎。咁到最後啦，你又係時候又要表演下你嘅笑話，留低一個咧俾我哋嘅聽眾。好嗱，咁咧，你知唔知點解咧？氣功師傅佢去買6合彩咧，佢一定會中啊！因為佢識運，佢運氣係啊，因為佢有運氣啊！聽到表妹講笑話都係大家嘅運氣，多謝晒表妹。